有得玩好玩啦！今次呢條片就講下平安老豆去公幹一晚嘅時候，平安同佢媽咪呢有幾咁 sweet，幾咁相親相愛嘅一個 vlog 啊！前一晚呢唔捨得佢嘅老豆呢，就梗係同佢放電放到盡啦。過咗嚟一排之後，終於忍唔住，我哋買返喺香港曾經買過呢一支新宿魚竿俾佢繼續學習捕獵啦。佢見到呢支嘢的確係興奮咗好多，捉嘢呢係落力勁多嘅。只不過呢，落力同真係捉得到或者有進步呢係兩單嘢嚟嘅，所以就由佢繼續喺呢個屋企嗰度繼續扮捕獵就得啦，就同佢阿媽一樣喺度扮工。順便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平安老豆去公幹嘅地方啦。今次佢去嘅地方係 Leeds 啊，返嚟嘅形容就係鳥不生蛋嘅地方。阿爸唔喺度，平安就肩負起一個好重要嘅任務，就係喺屋企滅蟲啊。仲要捉松鼠啦，捉肥鴿啦，周身唔得閒嘅。平安而家養成咗習慣之後呢，風雨不改，都堅持呢要出去散步，繼續去保護自己嘅地盤嘅。你可能話都唔使啦，但係會有外敵入侵嘅。你睇下呢隻肥佬仲要喺嗰度屙尿啊，喺度霸地盤喎，阻住我平安啊！我有睇到啊。而平安呢條友仔呢，人哋都已經殺到埋嚟啦，一啲警戒心都冇，繼續企喺自己門口嗰度喺度望。兩條友都係大隻講喺度鬥惡，但係呢，真係要下雙雄對決嘅時候，超咪又粒水。平安就一於小李肥佬啊，自己睇返自己地頭咪得咯，人哋走咗之後，佢就開始行必啦。
鄰居擺喺我哋後院嗰架車呢，其實基本上已經變咗雀屎地盤啦，變咗松鼠喺車底擺嘢食嘅地方啦，狐狸夜晚喺度保暖嘅地方啦，同埋平安朝早食雀屎嘅地方。而家天氣開始回暖之後呢，春天嘅風景係真係靚好多嘅。平安都多咗時間喺車頂嗰度，淨係睇下雀仔啊，欣賞下啲樹葉點吹啊。得閒隔離間有隻烏鴉飛過啊，咁又可以睇下。好多時候都係佢老媽子我唔耐煩呢，就會掹一掹條繩扯一扯佢，咁佢就知道哦，原來阿媽想走。不過佢走唔走又係另外一回事。佢老豆走咗呢2日呢，其實我都係 work from home， 所以多咗時間喺屋企陪佢啦。唔出街嘅時間，咪2條友喺屋企玩下，篤下手指咁咯。夠鐘瞓覺啦！冇老豆都唔緊要，最緊要有老媽子。雙人床嘅好處就係冇咗一個人就可以多啲位俾平安同我一齊瞓。平安其實習慣咗喺我哋張床隔籬呢，佢有一個白色鏡布嘅，即係其實係一張白色嘅床啦，俾佢自己瞓。但我今日就攞咗落嚟擺喺我張床嗰個位，咁樣上去揾完呢，見到唔對路喎，唔見咗喎。拍一拍嗰個白色警報呢，其實佢就會落返嚟㗎喇。呢個角度就可以俾大家睇晒平安瞓覺之前要做啲乜嘢，同埋其實佢瞓覺都唔係瞓成晚嘅，成晚就喺度轉嚟轉去，轉嚟又轉去。半夜3更瞓下，覺得越瞓越唔對路喎，自己一條友瞓好鬼凍啊！佢就搲被，都係媽咪嘅被竇最暖啊！冚被呢，最好就冚埋佢條尾啦，等佢條尾都唔好凍親啊嘛。無驚無險又到6點。要起身啦！唔好玩啦，好明顯就係2條友撳咗個 snooze button 之後就繼續瞓，響咗幾廿萬次之後呢，終於搞唔掂，真係要起身，如果唔係就返工遲到啦。影張相先。
呢條友仔起身呢，係唔可以啜一聲就起身嘅。如果佢發現有人類，尤其是佢阿媽未摸夠佢就落咗床嘅話呢，係超級無敵勁大鑊。所以要摸下啦，梳下毛啦，氹下啦，話俾佢聽，哎喲，你係全世界最靚仔嘅貓仔啊！氹完佢一大爛餐之後呢，就可以起身啦。我覺得冇咗阿爸喺度呢，佢得返我一個人嘅時候，其實佢係比平時再嗲啲㗎，搞到我都可能唔係好想佢阿爸返嚟添。起身第一件事係咩啊？放電，仲有食飯。之前都有同大家分享，平安食嘅嘢其實係我哋自己用電飯煲煮嘅肉啦。過咗嚟英國之後，買唔到鱷魚肉，但係發現買鹿肉，尤其是係冰鮮嘅鹿肉呢，其實都好簡單、好方便，同埋最緊要呢都唔係好貴啫。所以而家我哋恆常就係鹿肉、雞肉、雞肝，同埋配唔同顏色嘅蔬菜俾平安，咁就確保入邊啲材料係最健康同埋最新鮮嘅。作為我哋平澤嘅大少，佢梗係有豐富嘅營養補充劑啦。佢有每一餐3g 嘅益生菌，而家仲加埋每一餐3g 嘅三文魚油。記得仲要每一餐補返20g 嘅清水俾佢喺食早餐同埋晚餐嘅時候，確保可以攝取足夠嘅水分同埋纖維啦、營養啦。咁佢屙布布好啲嘅時候，下一餐食肉就可以繼續咁好啦。有冇人睇到係咩菜呢？冇錯啦，就係粟米啦。呢條友最鍾意嘅蔬菜就係粟米啦、秋葵啦，同埋日本南瓜。但係喺呢度真係買唔到日本溫室南瓜，所以佢已經好耐冇食啦。今日仲同大家分享多一樣生活小貼士呢，就係買水。今日我新試就係馬莎嘅礦泉水啦。
點解呢？因為喺呢度沖咖啡嘅水呢，實在太過多 minerals 啦。之前用開 Sainsbury's 嘅，但係呢，今次我哋開始轉用馬莎水嘅時候，啲 minerals 呢嘅成分比起 Sainsbury's 多大約1倍左右啦。沖啡嘅味道就啱啱好，又唔會話太重 minerals，令到嗰個咖啡嘅酸度唔夠高啦，但係又唔會話 over extract 得好緊要。其實養咗平安之後，覺得呢隻貓仔細細個開始就有好恆常嘅 routine 啦。但係其實自己都有嘅，喺日常生活入邊，有陣時有啲 routine 好似每一朝早一定要一杯咖啡啊，又或者好似每一朝早帶平安出街啊，呢一啲少少嘅儀式感加加埋埋呢，就令到都幾滿意自己而家嘅生活啦。喺度雖然唔係話有啲咩好大嘅成就住，始終過咗嚟都係好短時間，但係呢一啲少少嘅生活片段加埋一齊，呢啲小確幸呢，的確都係幾幸福幾開心嘅。喺度同大家賣下廣告先，嚟緊呢2個月我哋嘅 channel 會有好大嘅改變啦，希望可以更加好咁樣俾大家睇到，無論係我哋喺倫敦生活嘅片段，又或者係我自己嘅專業心理學或者咖啡，又或者係平安成長嘅一啲少少嘅時刻啦。咁希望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一定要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仲要撳埋個鐘仔，咁我哋先至可以咧多多去溝通，多多去交流㗎。坐。今日食咗錯係咪？又食咗錯啊！收手。另外一隻。係呀。我出去啦，拜拜，拜拜。繼續大家多多指教啦，我哋下次 Barrowland 再見，拜拜。